OK，大家好。咁今日就再嚟翻，你做翻個 recap。係啦，咁今日係總共做過3個 trade 啦。兩個 short，最尾一個 long 嘅。最尾個 long 畫埋出嚟先。大概係咁嘅。OK，咁今日個我應該係話呢日即係新一年，除咗第一日之外，我印象幾深刻嘅。第一日就係射咗唔知成500幾點之後呢，呢2日一開波，其實唔係，其實呢一年都係一開波個 range 都係有少少上下跳咁樣嘅感覺咯。我覺得即係拎翻今日做例子，其實都係嘅。佢一開波上咗去 sweep 埋 London Asia 呢2個 high 之後呢，就做咗一個都我覺得算係頗長嘅 consolidation 嘅，大概10分鐘左右啦，10分鐘都未出到方向嘅。我覺得有少少慢嘅，可能未習慣到，因為上年11月、12月嗰個時候，我覺得佢每一個 session， 即係每一個 New York session 出方向都出得幾快。咁呢日1月，我覺得我應該要習慣下啦。係啦，咁就係因為咁樣冇習慣，所以出咗2個 shot 啦。因為佢輸完2個 London 同 Asia 之後，佢感覺就係想跌，但係又想打翻上去。咁我就會覺得佢應該會跌嘅。咁我又想試下水溫我入去，咁就會有呢2個 short 嘅 losing trade 咯。係咁，第一個就係、其實呢2個本來都唔應該入過嚟，因為佢喺 London Asia 呢2個liquidity嘅位都 bounce 咗咁耐，其實應該係要 expect 咗佢會繼續向上嘅咯。但係嗰陣時自己諗嘢諗衰咗。係啦，咁第一個 trade 係喺呢一個位，呢一個位係我見到佢第一次啦，即係第一下使用 liquidity 啦，第二次再 approach 多次個 high， 但係冇成功 break 到啦。咁去到第3次再 approach 多一次，但係都係唔成功，俾人撳翻落嚟嘅時候，我就會覺得佢俾人咁樣撳落嚟，即係 sellers 係 taking into control 啦。咁我就嘗試一下做個 short 嘅。咁 and then 佢呢一度15秒都有一個 IFVG 係算係 agreeing 個 bearish bias 嘅，咁我就會喺度入咗一個 contract， 即係入咗第一個 size 去試一試先嘅。咁我見到佢後面又有一個 long 好 aggressive 嘅 selling candle， 咁我就覺得好似會繼續，即係佢 agree 個 seller agreeing with 個 trend 啦。咁我就覺得會唔會有機會呢？咁我就再入多一次啦。咁喺度再入嘅時候，應該大概會拉到去，我冇記錯應該係呢一個價位嘅。stop loss 應該 set 咗喺呢一度，係咯。咁第一個 trade 就 stop loss 咗咯。咁然後第二個 trade 就係我見到佢 sweep 多次成個 session 嘅 highs 啦，跟住就有一個好 sudden 嘅 move down，and then 佢上面係冇 buyers 嘅，即係 sellers 啊，aggressive sellers 嘅。咁佢撳翻個 price down 喎。咁跟住後面呢2支 candle 都會見到佢月下，其實佢個 selling 嘅 volume 冇明顯嘅減少啦。其實即係佢下面呢度仲有個400幾嘅selling volume。咁呢一個 candle 又係啦，向下嘅時候其實都有不少嘅 sellers 係做緊 action 嘅。咁我覺得都可能有機會喎。咁佢上面
即係佢呢一支針上咗去點一點，試一試之後，好快俾人撳翻落去，所以我覺得OK 佢會 keep going to the downside 啦。咁我就再試多一次，就入第一波，跟住第二波好似係呢一支 candle，佢上去上翻我 break even 個位，跟住再落去嘅時候，就入咗第二個 size，第二波 entry 就應該係呢一個差唔多呢一啲位嘅啦，應該好低嘅，我記得係啊，冇錯。short loss 其實都擺得有少少樣衰噶啦，suppose 應該都擺喺呢啲位啊，呢個 fair value gap 呢個位啦，應該係。大概會擺喺呢一啲，即係你見到好多 selling volume 嘅呢啲位，我就會擺喺佢嘅上方咯。咁如果佢呢個位冇 seller protection 嘅話，佢爆翻上去嘅話，就唔會上市繼續留喺入邊咯。咁大概會喺呢啲位度。然後係啦，咁但係最尾其實係 manually 咁樣，我 lift 咗喺呢個位就 lift 咗，呢一支 candle 就 lift 咗，跟住直接反手做咗個 long 噶啦，因為佢喺下面，即係佢落咗去啦，佢 aggressive 嘅 selling 啦，之後係 consolidate 咗大概分半鐘嘅，咁我就會覺得有少少可疑啊，因為你 suppose 你咁大個 sweep 完之後，佢嘅 trend 應該會好明顯，但係點解喺中間會 lure 咁耐呢？你咁樣 bounce， 跟住又會上翻去，個上翻去就係一個幾我睇翻先，都唔算係好 aggressive 嘅 buying 嘅 activity 嘅，但係因為佢前兩支嘅 delta 實在係太大啦，跟住你同我講去到下面之後，佢有咁大嘅 aggressive selling，但係佢冇繼續向下喎，咁即係證明下面有人接盤咯，有 buyer 喺下面接盤咯，係去嘗試推返佢上去咯。咁 and then 佢又成功阻到佢喎，即係佢係喺度停完一排喎。咁如果佢咁多嘅，即係你雖然我哋 liquidity 之後冇一個好 aggressive 嘅 sell，冇一啲好 big 嘅 sell 去 following 個 trend，咁我就會覺得呢一個位係咪冇乜人接貨，或者佢個 control 係咪唔夠強呢？咁就會俾啲 buyers 因為覺得佢 suppose 係即係淨係喺呢個 session 入邊啦。你去睇翻就喺呢個 session 入邊，其實呢個位係好低嘅，係冇 trading 㗎呢個位，除咗呢一個位之外。咁佢落咗嚟之後 buyers 咪覺得平咯。咁平嘅話，可唔可以買多啲？咁如果冇 sellers 繼續撳埋落去，buyers take control 嘅話，咁我就會覺得既然你呢一個 liquidity 你冇做到 sellers 冇做到該有嘅向下 push price，咁相反地，咁 buyers 咪有更加大嘅 possibility 去 take control 咯。所以我會喺呢一個位就會 manually 咁樣 take 咗 stop loss 自動波咁樣向上，因為佢根本就冇呢一個原因去俾佢停嘅，但係佢喺呢個位停咗，咁我就覺得呢個 sellers 唔夠強啊，反而 buyers 係 stop 到佢 ，and then 佢又冇做到 sellers 又冇做到該有嘅 push down。再加埋其實成個 trend， 你加埋 London 嘅位，其實佢有好大嘅 selling off 噶。其實呢一個位，我會覺得佢係一個 retracement 之後繼續向上爆咯。咁再加埋其實睇翻好短嘅8點鐘開始向後睇，其實佢都係一個 retracement 嚟嘅啫。佢去到呢個位就係一個 volume 比較低嘅地方咯。咁呢個位 buyers 就會覺得平嘅咯，同埋呢度都有 order block。咁如果 buyers 覺得平嘅話，咁佢咪買咯。
咁買完之後又冇 sales 唔夠力撳佢落去，即係 sales 已經冇乜啦喺上面嘅話，咁我就會覺得哦，呢個 trend 會向上㗎啦。咁最尾就做咗個 long 咯，係啊。所以其實近排我即係呢一個都係近排學緊嘅嘢，就係睇下即係成個市場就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 buyers 同 sellers 嘅 battle。咁如果係 catch 到，即係你要去諗究竟喺邊啲位置係對 buyers 或者 sellers 有利呢？或者究竟咩反應可以反映得出 buyers 或者 sellers 係 taking control 咩 possibility？邊一邊 take control 嘅 possibility 大啲呢？邊一邊咩嘢 show 到出嚟話俾我哋聽？其實邊一邊係贏緊呢？係啦，咁呢啲嘢我覺得係超級難嘅，即係對比起以前學嗰啲 ICT 啊嗰啲呢，係十分之困難咯。但係我覺得學多啲嘢都冇妨嘅，唔係即係呢啲唔係 confuse 緊自己，係你更加深入咁樣去了解個 market，其實對成個 market mechanism 係有，即係對成個理解係有好處嘅咯。起碼你唔會唔知道哦，點解佢會升，或者點解佢會跌，點解呢個位之前睇佢會升，或者呢個位又唔同咗嘅咁樣。咁你可以直接用翻個理解去分析，哦，點解會咁呢？哦，原來係咁，而唔係話哦，我個 model 之前係咁嘅喎，應該要咁做，點解佢唔啱嘅而家？咁我就覺得其實應該用翻啲 buyer seller必定嘅 model，即係平咪買，貴咪賣，大概大致上咁樣嘅方向，其實都會 catch 到個 market 究竟有啲咩變化咁樣。咁其實即係就算個 market 有任何嘅 changes 啊，有任何嘅改變，任何嘅唔同咗，你都可以即刻做到反應，而唔係喺度等，喺度睇話我點解唔啱嘅，以前啱㗎咁樣咯。係啦，咁 and then 最緊要都係 control 自己，唔好失控，冷靜啲分析。即係有陣時 market condition 唔同咗，我覺得我自己都要冷靜少少去睇，唔好即係我覺得每個月其實可能好似每個月嘅 market 都係好唔同㗎咯。咁無謂去因為唔識去變而搞到自己成日輸嘅，搞到自己失控嘅，嘥錢咁樣。咁你做多啲功課又唔使錢嘅橫掂，咁去慳翻自己輸嘅錢係幾好，係咪？Yeah，好就係咁啦。show 埋今日個 P&L 先，咁就 show 埋今日個 P&L 就冇死啦，1500啱啱好做到 50% consistency 嘅，係啦，就係咁，好，聽日見，拜拜。